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奧然哥哥啊。今日我會喺呢本《文字雙胞胎》呢本書入邊揀兩個字介紹俾你哋聽嘅。夫天，有的農夫種蔬菜，有的農夫種水果，有的農夫種花，有的農夫種茶。農夫天天到田裏，農夫天天看着他們長大。夫同埋天係咪好似啊？因為佢哋兩個都係一樣係大字部嘅。咁夫同埋天有啲咩唔同啊？夫呢係穿頭嘅，天係唔會穿頭嘅。夫有啲咩可以拼啊？夫人啊，夫子啊，夫婦啊。而天字呢，就可以拼天下啊，天才啊，天文。你哋有冇對呢兩個字認識多啲呢？下次見，拜拜。